好似整容。做嘢啊？做乜嘢？哇！咩料啊？你總之而家台上面有3個袋，你哋唔知入邊有啲乜嘢嘅。其實你都可以要抽嘅，可以抽，你唔可以望㗎，你抽，你哋3個抽。細包剪揼。耶！抽先，你抽先，雖則抽先係冇着數嘅。即係到我。OK。好。希望有黑色咯。我識盲嘅。係啊。好慘。我抽嗰袋嘢拎出嚟，我呢啲唔知咩嚟。睇下先，如無意外咧就係眼影嚟嘅，係咪？哇！紫色粉紅色喎，大佬。呢啲好嘢嚟嘅。我完全唔知你係咩。誒哦，sexy 呢個。因為你攞個手嚟掂佢嘅。我以為呢個係蓋嚟啊。嚇！好擔心啊呢度。嚇？佢考我？呢個我知咩啊？唇膏嚟嘅。呢個攞嚟撩牙嘅，係好似係喎，牙縫刷嚟㗎。牙縫刷嚟啊！睇先，另外一邊嗱，呢個絕對係咪先？牙縫刷都係咁樣嘅喎。Collagen Volume Queen Mascara 即係眉毛啦，唔係眼一毛啦。眼一毛。今日我係你哋嘅 blogger，有啲顏色咧好識盲嘅，大家。呢個係咪乾粉餅慣唔知啊，我哋唔會講㗎。點解咁類似嘅嘢？又係眼影。即係我淨係得眼影同埋眼線筆嘅啫。九百盒眼影。可以化啲咩啊？我唔知啊。即係我就係用呢啲嘢啊！係啊。誒，咪先。誒，我知啊，我記得啦。呢個係我嚟扣住咁樣嘅。咁樣。係啦。哇！真係。咁我好記得呢年喺啱啱出道嘅時候咧，佢曾經有一年嘅形象係比較高嘅，所以我就決定為佢選擇咗一個黑色或者紫色嘅眼影。好難入手喎。好，我哋畫咩先咧？我未見人畫女仔添。我哋首先畫咗眉先啦。咁嘅喂，佢咁嘅。開俾你睇。啊，不錯啊！同埋其實我唔係好知道個程序係咪我而家畫眼影係夾一夾佢呢個夾得㗎嘛？唔係喎。真係要夾我。係咪咁樣嚟啊？夾？可以啊。等陣我自己試下先。嚇！你自己試下先，你自己夾。我睇下點樣先唔會痛咯。我痛啊！我見到佢夾自己個眼皮咯，會唔會有危險㗎？掃下佢先。吹嗰個動作係咩意思啊？吹翻順啲啊！逆風吹順。好啦。逆風吹順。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要畫 eyeshadow 啦。我好驚啊！ eyeliner 先啦。我唔知邊人先啊，其實。我好驚啊 eyeliner 先啦。啊，我知啦，好似係個眼影可以係前後係唔同色嘅，應該係近我哋鼻梁嗰個位應該係深啲嘅。咁我而家幫你加少少啱啲嘢，我啲嚟聽。夾好啊！唔貼服㗎，唔使驚喎。好驚啊！我點見到佢都係夾我啲眼。好。好驚啊！好難啊！我而家連唞氣都唞唔到啊！我原來要 blend 一 blend 嘅，我諗我要做呢個姿勢就係攞呢個乾淨嘅應該係要咁樣，水抹抹。眼影通常咧就係呢個眼窩位㗎，而家就係擦咗眼㗎啦嘛。哇！買嘢即刻買嘢。
哇！我聽如果你用呢個妝咧去夜場嘅話咧，溝死仔啊！佢好需要啊！冇真嘢摸出嚟講，好難啊！喂，你唔好佢斬埋㗎嘛，唔斬得眼嘅。好乾喎！你冇喐啦！你眨眼搞到佢歪㗎啦！你眨下你出聲先啊！咁多眼一波頂住我嘅要，哇完美啊！有眼劇。好，跟住話你嗰邊啦。我知道應該要點做，但係我又唔可以講，但係咧最後係落喺我塊面度喎，矛盾我。死啦！我畫到隻眼啊！我哋再整咗佢先，整咗佢先。應該咪打翻個黑色鏡先。我覺得作為一個化妝師，做嘢令到對方舒服，呢個時候咧分散佢注意力，同埋不斷鼓勵佢。哇！呢個係嗰啲色都幾襯，你下次都可以用呢隻紫色，同埋咧有啲閃粉咧，佢更加閃上。哇！可唔可以唔好震我本身好震嘅咧？好，畫翻入邊呢樣嘢。我真係好驚啦！放心晒。sorry 啊。哎呀，點解會咁㗎？好啦，搞掂。睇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唯有就將佢嗰笪，我哋就打深少少呢個嘢。唔係話攞嚟刷牙嘅咩？你攞嚟？梗唔係啦，當我流啊！我係聽入 TV 第一單嘢，我簽咗之後，第一樣嘢學嘅就係化妝。點樣擺喺度會抖抖啲嘅？啊咩色啊？呢個同呢個有咩分別啊？好，咁要多一隻色嘅，因為咧有呢啊。佢啲眼線擋住咗，咁下眼線好似好難畫。大膽舉啲！我隻眼要我哋加個 Lady Gaga 嘅字。哎呀，早知我頭先畫呢個啦。幫佢畫埋鄭秀文嗰堂嚟啊！我幫佢加個 Amy Winehouse 嘅一個眼線啦。大佬啊！得唔得？真係頂我。今次大鑊。知呢個整邊度啊？呢個啊，粉紅少少啦，冇咁深色啦。幾下係點樣啊？你識咩啊？有啦，蘋果肌。哦。佢仲驚。畫到眼球都冇問題，佢隻眼。不過老實啲講，佢隻眼係大咗好多嘅。係嘛？係。係咪啊？隻眼係大咗好多嘅。即係我平時睇戲咧，嗰啲變態婆婆冇人要嗰啲。我似變態婆婆冇人要啊！呢啲都好驚。你要問我痛唔痛？痛唔痛啊？唔痛，我哋而家都未開始嘅。曱甴腳，係學人哋。佢自己自創嘅，佢唔係學人嘅。你講其他名出嚟。曱甴鬚。你先擘大眼睇下，爭啲嘢。要加少少，唔好喐啊！我啲你喺度做價量係嘛？呢個係咪假嘅？要比上做粗少少。開心啲，歡迎啲，OK？類似 shading 嘅嘢嚟嘅，應該係類似 shading 嘅嘢嚟嘅。你應該係可以從去到呢度嘅。好啦，跟住到個紅唇烈潤。你係咪從未試過咁細心咁望我樣啊？有啊，有試過啊。我睺你瞓覺嘅時候。不過咧，其實我唔知係咩色嚟嘅，但我忽然間諗到點樣用，佢應該畫喺個嘴上。
化妝師同你化妝嘅顏咬唇妝。 OK 喎，兩個聲。咁就加多少少，呢個係我覺得係意志。笑啊笑笑笑係啦，哦，我知啦，呢個係咪呢個叫胭脂啊？佢試咗先。但我冇得畫你堂眉，我又覺得有少少可惜。咦，我哋睇睇佢。未秦始皇嗰啲嚟，殺！我真係睇好你㗎，點解你會令我咁失望啊？我好飛趙薇啊！絕對唔笑眉我聽。阿美，我會變咗阿眉喎。青女物，麻利泡沫物，巨物，薛家燕。及完啦係嘛？對唔住啊！而家要整容。做嘢啊！做乜嘢啊？呢個係新派 content 嘅妝嚟嘅。但我呢個就快甩咯有㗎啦，呢個有㗎啦。我好驚啊！我要睇翻嘅。睇遠睇係好睇㗎，真人好遠啊！即係你企喺街尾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嗰邊嗰個靚女嚟喎。街尾睇 OK 啊，呢個街尾裝 OK。家燕姐，呢排搞咩？家燕姐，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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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蘇圖蘇圖，書靜則無，翻到屋企俾老婆熬。咩嚟㗎呢搞錯啊！少年賭神啊！咁多位化妝都有心思啦，尤其是你呢個妝啦，直情係改變咗你嘅命運。好物嚟嘅呢啲，睇佢佬話呢啲物呢個叫命運妝咯，我應該係。好大鑊！呢兩位先生係過嚟打機嘅。佢哋唔係拍嘢嘅，佢哋係到我哋拍。唔好咁。你又話要一個一個拍，而家要3個一齊拍。有3個啦，而家有3個，係咪3個先？嗱，你講我哋即刻唔打。係啊，你講啊。係3個。